家好，我係柔柔啊！記得上個禮拜媽媽交咗個重要嘅任務俾我，就係叫我每日放學之後都要幫小種子淋水。我希望小種子好快就可以長出小花，於是我好有信心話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。頭幾日我都好勤力㗎，每日放學之後就淋水，同小種子講：小種子，快啲發芽，長出小花。點知過咗幾日，我就開始懶散啦。有一日，我放學返到屋企，正準備打機，媽媽就問我：柔柔，你今日幫小種子淋咗水未啊？啲泥土有啲乾喎。我同媽媽講：得啦，我一定會做噶啦，你唔好咁囉嗦啦。結果我掛住打機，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。到咗第二日返學，我同好朋友海晴設計學卡，我負責帶彩色紙。點知我唔記得，心裏邊諗：死啦，點算好呢？海晴追問我：喂，彩色紙呢？我哋今日要交噶啦，你冇帶，我哋實俾老師扣分噶。我同海晴講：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咗。嗰陣時睇住海晴失望嘅眼神，再諗翻起屋企嗰粒小種子，我心裏邊好難受。原來我嘅唔記得係會令到身邊嘅人咁唔開心。嗰晚返到屋企，我即刻跑去睇小種子。我對住小種子講：小種子，對唔住啊，我係你嘅小主人，照顧你係我嘅責任，我唔應該偷懶㗎。我仲喺書台度貼咗張紙，寫住今天的事今天做，嚟提醒自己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唔單止每日準時淋水，仲會睇下有冇帶齊嘢返學，唔使媽媽擔心。我發現當我哋有責任感，原來係可以令人信賴㗎。